海洋系列嘅開箱。超靚！哇，真係好靚！跟住攞支手機添。好，繼續。呢個呢，雖然係呢個貝殼啦，但係佢係凍檸茶味嘅，好得意，超靚。佢有一個同個系列有粉紅色嘅，但係我揀咗買藍色，因為我覺得藍色咁貼合呢個海洋主題。跟住就係呢個。跟住呢，佢仲送咗兩個啦，就係啱啱講有粉紅色同粉藍色嘅試用裝，可以方便帶去旅行嘅。跟住佢仲送咗呢個小飾物，係發嘅嚟。呢仲送咗一個呢個化妝用嘅，跟住因為而家好中意海洋系列嘅嘢啦，咁我就買咗兩個而家好興嘅方巾髮圈，拆咗出嚟呢，就係咁樣嘅，佢係方形嘅頭橡筋圈，佢啲刺繡超靚啊！今日嘅開箱片就去到呢度啦，留言話我知你最鍾意邊